想講翻一個咧，大概係4年前嘅經歷嚟㗎。係。咁4年前咧，我就約咗幾個朋友一齊去呢個沙田咧，就踩單車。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踩單車都經常去踩嗰段時間。係。咁身手都叫幾好，咁我哋都會經常一路踩單車就一路兩頭望，或者會同對方傾偈㗎。係。咁咧就大概係由呢個沙田一段橋去到大埔即係去入大埔嘅方向啦，行咗大概半個鐘嘅時候咧，就我哋如常仍然係咁喺度傾偈啦。咁傾下嘅時候咧，因為嗰陣時我哋都踩得好快㗎。咁我突然間咧就擰翻向前邊，因為嗰係轉彎位嚟嘅。咁就我擰翻前嘅時候咧，就見到前面突然間有啲嘢。我當其時我唔知係咩嚟嘅。咁我唔敢肯定啦。咁我第一時間就扭太地，咁就避開咗，但係我就撞咗埋支燈柱度。係。咁然之後咧，我就有一段時間係暈咗啦。咁我記憶所及咧就係嗰段時間咧就大概有5分鐘咧，我係完全聽唔到嘢同埋睇唔到嘢㗎。係咪休克咗咧？其實又唔係休克啊！我自己係有知覺㗎，但係我係聽唔到嘢同睇唔到嘢咯。但會唔會真係即係其實又唔係睇唔到嘢，係黑白。咁跟住我落嚟，我講嘅嘢咧係我今日遇到一件事之後先記得翻嘅。我講咗呢件事先啦。明白。咁咧喺我聽唔到嘢同睇唔到嘢嗰段時間咧，咁我就見到前邊有一個人，咁佢係着住一啲西裝同埋戴住一啲好似紳士咁嘅帽㗎。咁向住我行埋嚟，但係係黑色定白色我就唔記得啦。係。咁我有個感覺就覺得係好驚嘅。係。咁佢一路行緊埋嚟嘅時候咧，突然間我身邊咧就出現咗一個阿伯。一路我都係聽唔到嘢，淨係睇到嘅啫。咁嗰個阿伯咧就佢行咗埋去嗰個着西裝嗰個人身邊，我就唔知佢哋講咗啲乜嘢，即係佢哋好似傾咗一陣咁啦。跟住嗰個着西裝嗰個人咧就調轉頭走咗。咁跟住個阿伯咧就對我笑咗一笑之後就唔見咗啦。咁不過呢件事係我之後先至諗翻起嘅。咁呢件事之後咧，我慢慢開始聽翻嘢，同埋見到開始前面有啲樹影啊咁樣，開始有翻知覺，咁啊聽到聲，然之後就俾救護車送咗去醫院。咁好彩就淨係整親隻手，冇乜大礙，因為但係就做咗半年物理治療咯。哇！係啊，咁但係之後都唔係好緊要。咁直到今日咧，因為我而家做嗰份工咧係需要on shift 㗎。咁我今日翻個 duty 咧就係3至11點半㗎。咁我喺上環嗰度放咗工之後咧，就好似平時咁啦，就去搭一架10X 嘅車，係隧道巴翻觀塘㗎。咁咧佢係入呢個隧道嘅時候咧，佢係行右邊線，我冇記錯應該係右邊線，因為我坐左邊㗎。咁係快線嚟嘅。咁一路都冇乜即係冇乜特別㗎。咁但係因為我係坐九巴樓上咧，應該係會聽到收音機㗎嘛。咁我行下嘅時候咧，突然間就覺得架巴士係靜晒。咁我周圍望嘅時候咧，就發覺喺左手邊後邊嚟緊一架巴士咧，就係冇着燈嘅。左手邊即係因為你喺右線嗰邊，你喺右線㗎嘛，喺我架巴士後邊駛緊嚟。因為我坐喺架巴士嘅中間位左右。咁你見到乜嘢啊？咁我見到咧架巴士就黑晒，我當時都冇懷疑，咁可能真係佢唔係接客嗰啲車啦。咁下邊我就睇唔到，我就睇到上邊坐頭，即係右手邊頭一個位咧，有個着白色衫嘅女仔。我望一望，我覺得佢係幾靚嘅，同埋佢個身咧係有啲白色嘅光咁樣散出嚟㗎。咁我好奇啦，咁我俾佢吸引住啦，但係周圍嘅人好似冇乜反應咁樣，但係都仍然係冇聲嘅。咁跟住咧架巴士一路喺我側邊駛嘅時候咧，去到嗰個車尾，我就見翻我當其時喺嗰段冇咗知覺嘅時候見到嗰個阿伯咯。有出現？係啊，佢係咁樣同我笑咗一笑。咁之後我就奇怪，我覺得呢個人好熟口面啊。咁我跟住喺架巴士度咁樣諗咧，諗下，我就記得翻起呢一件事咯。係啊，件事就係咁樣啦。喂，咁好奇怪喎，個阿伯究竟係咩嚟咧？如果我唔知啊，但係如果你話問我個樣，因為嗰個着西裝嗰個我就唔係好認得佢，佢喺一個比較遠嘅地方行埋嚟㗎。咁我淨係覺得佢就係冇乜嘢表情。但係如果你問翻我個阿伯個樣咧，就佢係個頭有啲光光地，好長鬚咁樣咯。喂，大戶啦，講緊如果真係啲阿伯個樣咧，會唔會好多時都好容易係幾相似下咁樣嘅咧？你估計下會唔會咧？咁啊，但係嗱，如果佢就好得意嘅，佢個頭咧就係佢個頭頂就光晒，兩邊就有啲好似鬢咁樣，但係好短白色。但係佢好特別咧，就係啲鬚係好長。係我諗香港應該唔冇咁多人可以留鬚留到咁長，應該差唔多過咗胸口嘅。咁啊特別啲呢啲。係啊。喂，但係佢喺個巴士度做咩㗎？淨係當佢坐喺度。因為我淨係嗰個，即係之前有個小姐就坐喺車頭，佢就坐喺車尾，同樣係右手邊嗰個位。咁佢就對我笑咗一笑。咁巴士佢哋嘅巴士咧就駛咗開佢咁樣咯。但係我想問翻咧，第一次你見佢嗰陣時踩單車嗰次咧，佢有冇微笑㗎都？
佢係臨尾佢行出嚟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唔懷疑㗎，因為我留意住着西裝嗰個人，我有啲驚咯。佢喺我身邊出現，我都唔記得左邊定右邊啦。跟住佢又冇望我向嗰個着西裝嗰個人方向行咗過去㗎。佢係之後嗰個西裝嗰個人擰轉頭走咧，佢就擰轉身對我笑一笑就唔見咗咯。但係個衣着一唔一樣啊？同上次？咁啊，嗰次我就冇為意喎。今次嗰啲衣着咧，我諗係一啲素白色嘅衫啦，但係就唔係好似之前嗰位小姐咁白咯，係有啲灰灰咁樣咯。但係其他人見唔見到佢嘅咧？其實因為當其時就我平時就會有同事同我住同一笪地方咧，就坐埋同一班車嘅，但係今日就冇咯。所以就咁我係都冇問周圍嘅人，因為我見佢哋係完全冇乜反應。咪有時可能車過咗之後咧，我就聽翻啲收音機聲啦，同埋啲人嘅聲咯。唔係嗱，收音機聲係好難講，你喺隧道裏邊㗎嘛？你話？唔係㗎，因為我平時咧都有習慣入去隧道都聽收音機，即係以前未有收音機聽嘅時候咧。咁就算你聽唔到收音機咧，佢都會截咗你收音機嗰段咧，跟住播啲。係啊，播佢自己嘅嘢咯。係咯。但係連人聲都聽唔到啊！今次。但係而家如果講緊收音機喺隧道裏邊都聽到㗎嘛，基本上。係咯。係啊。除咗佢有嗰段嘢，即係自己會播嘅隧道嗰。所以我都想問下即係會唔會有啲人知道，譬如係代表啲乜嘢咁樣咧？喂，即係你而家講緊佢一出現嘅時間咧，好似令到你個空間係轉移咗或者係停頓咗嘅啲嘢咁樣，係咪啊？係啊，但係上一次咧，我諗係真係我係根本係聽唔到同埋睇唔到，因為就算佢哋消失咗之後咧，我真係開始聽到翻嘢，但係隻眼咧都係隔咗大概我諗5分鐘左右咧，先開始見得翻到啲嘢咯。喂，但係佢出現有冇影響到你啲咩？嗱，第一次就話即係因為你係一個即係意外咁，然後突然間佢出現啦。但係第二次呢次冇嘢嘅喎。今次係啊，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咩。係冇事發生咁，突然間佢出現咗嘅啫喎。係啊，所以我平時都有聽你哋節目㗎，但係我就未試過打上嚟咯。咁今日咁啱又遇到佢，我就打上嚟想講翻咯。會唔會有個代表，因為係嗰啲守護神，因為係乜嘢咧？呢樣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啦。可能係啲高人嘅喎，無端端咧，即係你咁樣形容法咧，即係又長晒鬚啊咁樣啦。即係我就覺得佢係有啲好溫暖或者親切嘅感覺咯。但係你以前有冇曾經話，即係譬如話睇過啲電影啊，又或者書本係有見過類似咁樣嘅人㗎？嗱，如果你真係要我形容咧，不過我諗我講出嚟，可能人哋會話我講大話啦。我就覺得係有啲似福祿壽嗰3個裏邊，其中有一個光頭嗰個。我就唔記得佢係叫乜嘢啦。嗰個應該係即係有啲似，因為我咁耐我只係見過嗰啲像咧，畫我未見過㗎。咁但係我又覺得有少少似咯。咦？咁但係佢個樣係一個人嘅樣嚟㗎。咁就要研究下呢啲咁樣嘅，即係究竟係咁啱個時空，你係真係再見翻嗰個人啦，當佢係人啦，因為係乜嘢啦？係啊，同埋車頭嗰個白色嗰個小姐唔知係咩人嚟咧？我見到佢咧，我都唔覺得恐怖咯。咁可能佢真係佢身上係有啲白色嘅光咁樣，即係好似好微弱咁滲出嚟咯。因為嗰架車係黑色，係冇着燈咧，所以我 feel 到咯。佢會唔會係即係車上面嘅工作人員啊嗰啲咁啊咁啱順路翻去坐？我諗唔會，因為嗰個小姐係好似啲古裝咁樣。但係佢個頭就冇乜特別飾物，就係個身係有啲好似古裝咁樣咯。但係沿路都見到呢個小姐坐喺度嘅係嘛？唔係，因為我唔知咧。我哋行快線其實應該就會快過慢線嘅巴士㗎。係咯。但係唔知點解嗰架車就快過我哋。嗰段時間我諗應該係10零秒，佢就已經行咗去啦。跟住我得個頭出去睇都唔見啦。係啊。哇，好難講啊！呢個係咪另一個空間嘅時間，即係配合得到，或者真係你係咪遇上你自己所謂真係守護神，會唔會都係唔出奇啊？喂，你係琴晚嘅時間嚟㗎嘛？今晚啊！今晚時間。喂，咁如果今晚即係11點幾嗰啲。係啦，即係睇下有冇人11點幾經過嗰條隧道嘅時間咧，會有留意到有一架即係熄咗燈嘅巴士咁樣先咯。係啊，同埋我咁耐以嚟，我20幾歲都未遇過啲特別，即係我都見過1、2次，但係就唔係見得好清楚咯。所以我唔敢肯定佢係人定係鬼。咁但係呢件事就比較特別咯。OK。簡單就係話我屋企人啦，就係屬於道教嘅，其實歸咗醫嘅。我細妹就係基督教嘅。咁我朋友當阿 B 小姐啦，咁佢係學茅山咁樣啦。咁咧點解會有件事發生咧？就係其實咧即係簡略少少講啦。當我 friend 咧。其實我佢幫我睇一睇我爸爸有冇嘢搞嘅，咁點知就原來佢就係真係睇到入去就係見到我爸爸咧喺 ICU 裏邊咧有個女鬼咧就企咗喺佢床尾，就係咁啦。咁而家我講翻後半 part 啦。好。咁其實咧到其實我爸爸都走得好快㗎。咁啊27號咧咁講朝頭早啦，佢未走之前㗎，佢就3點幾鐘走嘅。
咁我哋11點幾鐘就去咗屋企同我姑姐，咁因為我姑姐歸咗醫㗎。咁去到屋企咧就見到門口有道五雷褲，咁其實我唔知係乜嘢嚟㗎。咁好啦，咁我就喺爸爸房度執嘢啊，清潔下，我姑姐就幫佢封神。好啦，封下咧，我諗3個字到啦。咁佢就突然之間同我講，我要走先。我唔得閒同你醫院㗎啦，你自己去啦。咁好啦，我姑姐走咗。咁之後咧，呢件事我唔知咩事㗎啦。咁佢哋上翻15分鐘，亦都係15分鐘到咧，佢就突然間同我講，喂，我喺樓下等你啊！你落嚟啦，一齊去醫院。咁好啦，啲時間就好啦，27號啲時間就係咁啦。晏晝就我爸爸過咗身，到第二日咧28號嘅時候咧，而家改3月28號啦。咁12點零1點鐘咧，咁我就散心啦，行街啦。咁心血來潮，我就同翻我 friend 講喎，喂，你幫我睇下個女人走咗未啦？咁講點解應該係通常害死咗人就通常都會走咗噶啦。咁我 friend 就答我幫我睇啦。一陣間我諗2-3分鐘，佢就答到我啦，就話，喂，食嘢未走喎？喂，做咩咁惡啊？仲企喺殮房雪櫃出邊，仲等緊你爸爸喎？究竟發生乜事？你爸爸同個女人有仇㗎？死咗都仲跟住佢。咁好啦。當其時我哋我聽到嘅時候，梗係好嬲啦。咁好啦，我突然間到咗29號嘅時候，我哋咧就一齊去搞白事。咁好啦，到我姑姐，我就同翻我姑姐講，琴日因為仲企喺殮房等我爸爸，可能淨等出殯啊，直情係。好啦，到咗29號朝頭早啦，講完同我姑姐講翻件事之後，佢就話啦，喂，你知唔知你琴日咧28號嗰陣時咧，個女人咧走嚟去我姑姐屋企揾佢喎。點解會揾佢呢？我姑姐未話突然之間噗一聲走咗出去嘅，原來去咗個土地廟嗰度。個土地廟同埋個女人呢，入咗嚟我姑姐屋企。咁土地公公呢，就同我姑姐講，喂，個女人呢，就想問你要嘢喎，你要唔要？但我真係想問，呢個女人係一個咩女人？點解會同你咁大關係先？就係我哋到而家都唔知啊！到而家都唔知？真係個女人唔知咩人嚟㗎。咁但係你嗰個女人係咪同你爸爸嘅死有關係啊？就係到而家我哋揾唔出，因為我哋一直都唔知爸爸有個女人喺身邊。因為呢個女人原來應該我哋 check 翻呢，應該3月頭呢，已經開始跟住我爸爸㗎啦。OK。係啊，咁所以呢，就到其時都到嗰日啦。我姑姐同阿土地公公講，佢害死咗人，佢仲喺度要嘢，佢究竟想要乜嘢？佢害死咗我哥，佢有咩資格講咁多嘢？哇！我覺得個女人真係好離譜咯，好惡咯，害死人仲要問人攞嘢。咁好啦，我姑姐講咗，其實講咗傾咗數，傾咗一段時候㗎。咁我姑姐到最後尾就話，好啦，燒翻嘢俾你。3年我俾個附薦位你。我唔會寫名俾你㗎，你到時搶到就搶，攞到就攞。3年之後各不相干。點解係3年啊？其實佢哋嗰度咧，唔係佢哋其實咧係3年咁去㗎。即係做嘅事嗰個係3年一個單位咁樣嘅嚇。係啦，咁就俾3年嘅。咁好啦，個女人咧講完之後，咁個女人冇出聲啦。咁之後原來我 friend 同翻我講，我之後我亦都會同翻我朋友呢講，喂，你再幫我望下個女人走咗未啊？喺殮房度，我姑姐原來做咗啲咁嘅嘢喎。咁我姑姐跟住我 friend 就同我講，其實咧個女人咧，我琴日28號，即係喺我姑姐屋企之後啊，再睇過大概4-5點，其實已經唔見咗佢，我幫你睇過噶啦。其實點解咁靈異咁得意呢？就係時間呢比較配合啊！12點幾鐘就去就揾我姑姐，咁攞完嘢肯走，跟住我朋友4點零5點鐘呢，再幫我望入去睇呢，就冇咗啦，就冇咗啦，就走咗啦。喂，咁你真係要
即係搞喎，點解呢個女人同你爸爸有關係？其實佢哋咪生前識嘅咧，定係咪啲咩業債業障嗰啲咁嘅嘢咧？係咪咁情況啊？其實我爸爸咧後生嘅時候咧，其實都幾風流㗎。係啊，其實我哋大家都唔係好清楚佢做過啲乜嘢㗎。係。咁可能啱啱我爸爸身體弱啊，咁樣入嚟搞佢，其實好早嘅3月頭㗎啦。呢個可能你或者遲啲。即係等過多一段時間啦，或者3個月後，你相信100日之後先至可以問米啦，或者你可以真係你問下你爸爸喎，係嘛？其實我都想嘅，有諗過㗎。係咯，即係點解有個女人咁樣帶走咗佢咧？總有原因㗎喎，咁樣係嘛？即係仲要攞埋嘢添，係啊，攞完之後仲要等完都唔走，直至問到我姑姐肯燒嘢俾佢，佢先至再肯走。係啦，即係未太惡啦。其實都係自己住屋村咯，東頭村你哋唔知唔知道啦。咁我就住喺東頭村嘅，咁就即係而家咧新起咩新蒲崗就喺新蒲崗側邊嘅大坑渠嗰度咁啊，東頭村。咁啊都係啲老人村咁啦，好多其實比較住啲都係啲老人咁啦。咁然之後其實件事咧就發生翻喺之前嗰排嘅，咁就係我五姨佢就講翻俾我聽嘅，佢就係廣州人嚟嘅，咁佢間唔時都會嚟香港探下我哋嘅，咁然之後咧佢話翻佢話咧其實以前細個發生一單嘢咧，就係細個嗰陣時係咪嚟探你哋嘅一年暑假，咁佢話嗰一年咧就發生，咁佢咧就落夜晚黑，咁就落街，咁就去同佢個仔仔啦，即係我表弟啦，咁啊去樓下七仔嗰度買嘢食啦，咁順便落去行下，咁翻到屋企咁樣，咁叫 lift 嗰陣時，咁跟住就其實係睇到個 lift 啱閂埋嘅時候，咁就其實有個人喺入邊，咁佢話喂等埋，咁咪咁樣講，佢仲聽到一聲好咁樣一聲咁，應佢嘅，直頭佢係聽到，咁跟住之後咧，咁好之後，咁然之後佢仔快啲去開，快啲去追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咁就其實到 lift 佢好啊，其實係睇到個仔仔咧就根本上即係我表弟就未即係自己未唔係佢撳嘅，係部 lift 自己開翻嘅，咁就唔該晒，咁就兩個一齊入去啦，跟住冇人。但又係呢啲例牌又冇人啦，咁其實咁冇人咁自不然自己都會覺得，咁佢覺得佢就係話睇到冇人都話眼巴，佢仲要聽到係應咗聲好咁樣聲好啊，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佢就算啦，唔好自己嚇自己，因為已經係夜晚黑都成11點幾鐘啦，咁就唔好自己嚇自己啦，咁就好死唔死，因為個細路仔咧就好細個，咁佢都唔出聲，諗住快脆咧，咁就上一層樓，即係上翻去我哋屋企就算啦咁樣。咁我好衰唔衰咧？個仔咧就細個啊，真係好細個，係嗰啲即係8歲9歲咁啦。佢就話：媽咪啊，頭先嗰個叔叔咧，頭先有個叔叔㗎，唔見咗嘅咁啊！哇！佢睇到係咯，佢睇到係啊！喺部 lift 度咁講，即刻我唔知。唔好講，即係都唔敢應個毛管戙，話即刻飛奔跑翻我屋企。咁然之後咧呢件事我阿媽知，但係咧我哋就一直都唔知，佢就因為我哋都好細個，我大我個表弟都係大4-5年咁嘅啫。咁我哋就住喺嗰度，佢就一直都唔講，直至到前嗰排我哇你唔好講啦，咁不如我一直都住喺度，你講呢啲，你不如你永遠你都唔好講俾我聽好過啦。係，咁但係冇辦法噶喎，即係我諗呢啲舊屋村啊你咁多年啦，即係有咁多有人走啦，係咪先？呢個正常嘅事嚟噶喎，係咪？係啊。同埋東頭村就比較老人村啲咯，佢恐怖又唔會話真係恐怖，不過我就覺得我住咗咁多年，我就覺得東頭村而家會好少少，新蒲崗嗰度而家起漁港灣會好少少，咁啊開始旺即係好似有啲有翻啲人氣咁，但係其實咧我唔知點解啊嘛，但係其實都只不過加條隧道之差啊嘛，喺附近有多學校多城喎，但唔知乜夜晚係好靜英英，即係都係啲老人家居多，好靜好淡啊！東頭村咧，即係啲街市咧，即係鋪啲店鋪 close 完一間又 close 一間咁樣咧，冇乜旺場，我硬係覺得嗰度即
又冇人俾你尋嘅，好悶啦，即係總之就係即係好老化咁啦。咁然之後仲有一單就係我自己嘅經歷啦。咁啊你哋其實夠鐘未？你唔使理時間㗎，我哋可以隨時加就加㗎啦，放心。係啊，呢個係我哋最好嘅，冇錯。咁又係啦，即係細個即係呢個中學啊，咁打波啊，咁東頭村係一間七仔嘅啫。咁然之後咧，嗰陣時咧就係打完波，咁然之後即係打完夜波，自己翻屋企。咁然之後又係行過7-11嗰度咧，咁就有一個角落嘅，其實住嗰度啲人都知㗎啦。咁就其實7-11再行盡頭過去咧，就係一個角落位嚟嘅。咁就我好清楚地記得，就係我買完嘢飲，咁就咁行啦，行到盡頭咁就 turn left 啦，即係轉左，即係嗰個角落位。咁就啱就係有一個坐住輪椅嘅一個阿伯。咁然之後咧，佢就係其實就係喺我旁邊度啊，喺我旁邊度就行過，咁即係唔係行過，即係推住輪椅咁慢慢咁樣即係碌過咁樣啦。咁我又覺得哇，即係咁見佢其實就見佢跌咗一啲嘢嘅，咁我仲諗住佢坐喺輪椅度咁跌咗啲嘢，會唔會去幫佢執翻好啲咧？咁嗰陣時我就冇理到佢住嘅，咁然之後唔係喎，佢都可能好論盡喎，跟住之後再一擰翻轉頭冇咗人，即係輪椅一伯唔見咗，冇理由行得快啊！係啊，即係佢而家嗰度嗰個 corner 位咧，就打通咗咧，就可以即係有個位，即係有個小樓梯可以出翻去大路度嘅。但係以前冇㗎，嗰陣時咧係即係就係一條路。總之7-11再盡頭咧，就係嗰個 corner 位一條路嚟嘅啫。咁我諗嚟諗去，冇理唔係咁搞嘢啊嘛，唔係真係唔係咁搞笑啊嘛，冇理由㗎喎。佢因為佢跌咗嘢，我以為唔會係碌咗落地係嘛，咁但係又。喂，冇理由個輪椅都唔見埋㗎，人碌咗落地啫，係咯，咁亦都冇可能走入去 7-11，呢個就係我成日由細到大咧，即係都好即係諗唔到點樣解釋呢一樣嘢，但係真係佢就喺我側邊度擦過啫嘛。如果係咁啊，一定係靈體咯。你梗係冇可能即係走咁快啦，咁佢再加上一個傷殘人士係咪先？即係你突然間唔見咗，你冇其他解釋㗎啦。如果係咁講。係啊，我自此之後咧，即係有同啲同學講翻，佢又喺度問啦，佢話：喂，咁你有冇望下佢有冇影啊嘛？如果佢有影嘅或者係人啦，冇影咪真係鬼咯。所以我成日咧又即係夜晚出街咧，有時候見到一啲即係一啲譬如類似翻啲咁樣嘅人啦咁樣，我都會究竟有冇影啊？有影嘅話就應該係人，冇影嘅話就應該係鬼嚟嘅。我都通常都係咁。去分係嘛？老人 OK，係啊，咁啊去劃分咯。話說2日前咁就喺荃灣西站，咁喺我哋收晒工，準備我哋埋數，咁要 check 下啲八達通啊、車飛同埋啲錢嗰陣時。嗱，咪住 Kevin，你係港鐵嘅？係，我之前打過嚟。哦，係。跟住就我哋咁就咁人有3急去廁所啦，咁所以擺低咗啲嘢，咁即刻閂門，咁係啦，跟住我去完廁所之後，翻嚟嗰陣時係一開門見到啲車飛同八達通同埋啲錢係自己識飛到周圍都係，因為我哋嗰陣時係搭好晒嘅，因為我哋都要點數，咁我哋要 double check 多幾次嘅，咁佢就擺咗喺度，轉個頭我哋翻嚟嘅時已經係見到佢飛到成間客戶中心，即係我哋叫 CUC 咧，咁我哋簡稱，咁就喺客戶中心飛到周圍都係，跟住我哋後尾就揾幾個同事翻嚟一齊執翻好晒啲嘢先收得工。喂，唔係嘛？係啊。飛到周圍係嗰啲有重量㗎喎，啲嘢始終都係咪先？卡就唔係好重嘅，啲都唔係好，啲大餅就冇事，係啲銀紙嗰啲嘢就飛到周圍都係，同啲車飛啊嗰啲咁咯。有冇唔見到咧？
冇就冇唔見乜，只係亂晒咯。即係本身我哋排好晒啲成人八達通啊、小童八達通啊、長者八達通啊，甚至殘疾人士八達通，我哋分好晒啲，全部分門別類，已經係連啲出閘飛嗰啲全部我哋亂晒嘅。跟住我哋就要打由頭到再計過晒啲點嗰啲飛冇少到，又再排過晒啲嘢，同埋再包翻好去啲100蚊紙啊、50蚊啊嗰啲咁樣嘅跨啦。有冇影相啊？即係幫你 hea 到。因為其實裏邊有 CCTV 就唔夠膽影啦，其實。咁就 CCTV 影到啦，見到晒啦。會影到，因為唔知佢有冇開，但係如果開嘅可能會影到，但係我哋就唔夠膽咁攞部電話出嚟影。點解啊？因為始終唔係，因為我哋有試過同事係咁樣影，有啲咁嘅影咗，跟住俾公司睇翻保安部睇翻見到，咁就出 warning 警告我哋唔好喺個裏邊有啲機密嘢唔想俾我哋。明白。影咗出去。咁樣。係啊。喂，好嚇人喎！你出咗去幾耐時間啊？係短都係5分鐘左右嘅咋，因為佢出咗客務中心，要經一條長長走廊先可以去到廁所嘅，因為我哋職員廁所喺我哋控制室嘅附近咁啦。同埋應該唔會有人入到去啦，你哋嗰啲應該係冇嘅，因為我哋都差唔多走晒啲清晒客，我哋 lock 晒閘啊 lock 晒啲閘機嗰啲，我哋先至準備收工，我哋準備點晒啲嘢咁啦，準備再離開個車站咁。有人話會唔會風好太大喎？我唔會相信，因為你日日都要做呢樣嘢㗎嘛，係咪先？日都我哋都係例牌，因為我哋開工要咁做。接間要咁做，收工都要咁做，我哋一定係會唔會有同事咁得閒走嚟整蠱你咁啊？對自己都冇好處，因為我哋都係 group 埋成班 staff 一齊走，我哋唔會係自己一個人走，即係同銀行佢哋都係點晒齊晒人先可以走啊。咁我哋唔可以自己一個人走，所以如果佢要整我哋，咁佢都係陪埋一齊等嘅，佢都唔會有得走先。唔係，咁如果你真係同時整蠱，你 CCTV 都影到佢喺度，係咪？就所以唔會咁無謂去整，咁自己又唔係整完，你哋可以走得，咁亦都係全部一齊走啊嘛！我哋都。喂，你講一次係咩站話？荃灣西站。荃灣西站。即係西鐵線嘅。哇！發生咩事啊？有冇傳聞㗎呢度嚇？呢度就由開站到而家就冇聽過有咩傳聞，就冇聽過又冇乜事。最多都係好耐之前試過有列車個電纜爆炸啫，就係荃灣西站。不過好耐嘅事咧都，不過就冇乜特別嘢個站，除咗呢個。哇！咁都幾震撼喎！翻嚟見到咁樣 hea 晒出嚟，咁樣都。係啊，即係，但係呢個大餅係冇事，淨係啲銀紙嗰啲全部飛到啊！即係我哋已經係夾好晒，攞橡筋箍好晒，佢都可以散到周圍都係。咁第二日有冇事咧？第二日冇啦。第二日唔係我翻就冇，就唔知，因為都要問翻其他同事睇下有冇咁嘅情況。明白。係。好，哇，都奇怪啊！即係雖然見唔到，但係咁樣都解釋唔到啦嚇，整件事。因為公司都唔會去信呢啲樣嘢嘅，其實。唔係啊，我覺得如果你話俾公司知，咁佢都可能要睇下係咩事噶嘛。佢哋我就最多都係 check 下 CCTV 就知，佢都話冇事嘅，咁樣佢都唔會同你咁啲係話係啊有嘢即係佢未必會同你講翻轉頭，但係如果睇個人知道就算啦。係啦，但係如果睇個人真係見到咁樣，我諗佢嚇餐死好似。係嘛？即係就算我哋如果我哋係直情已經見到入嚟嗰時見到亂晒，都冇咁驚。如果一開門見住佢真係飛到周圍度，仲恐怖喎！嗰下真係。好啊！哇！喂，你咁多港鐵嘢提供㗎啊！真係。係。其實就話我媽咪咁，佢上次咪就係講話即係未講完，咁就我媽咪講俾我聽嘅，就話咧都若干年前㗎，咁就有個伯伯咧，就係我哋即係都樓上樓下咁樣嘅，咁佢就住九樓嘅，咁佢當其時即係其實咧呢個伯伯都好健壯下嘅，咁啊即係。大冬天咧，佢都會着住啲波，即係好短袖衫、短袖褲、波鞋咁啊，出去跑步啊，其實好壯。咁
其實但係咧就好可惜咁啊，有一日就都可能咁過咗身啦咁樣。咁啊我因為我媽咪以前翻早嘅，咁成日咧即係其實都會見到阿伯又跑步啊咩咁，都會同佢打聲招呼啊咁樣成嘅。咁又冇話，即係佢過咗身之後咧，咁即係同啲街坊口中原來嗰幾日前咧阿伯過咗身咯咩成。咁但係咧就都咁又冇話咁晚見到佢，但係咧阿媽咪就話咧喺佢過咗身，可能就係嗰7日裏面，咁就話成日咧搭 lift，咁就係有部 lift，無論有人又好冇人又好，好奇怪地佢會喺9樓會停會開門，但係冇人係啊。咁跟住之後就維持咗就係7日啫，咁就之後就即係一個星期度，咁跟住之後咧之後就冇咗有啲咁嘅。即係次次媽咪搭嗰個 lift 都係會停嘅。係就係嗰一個星期。嗰個星期，咁就點解一定係中你媽媽咧？即係點解都一定係佢？唔單止我媽媽，但係有人冇人，我阿媽話都會聽嘅。不過咧就係就唔知道即係我諗嚟就唔係淨係我媽咪遇咯，可能即係佢冇心嘅，又唔會話同即係害啲街坊。翻嚟啫，可能係。佢照樣可能仲係，可能佢個意識上佢仲係，嗰陣夠鐘咯，佢要去跑步咯，可能佢仲係咁樣覺得咯，係咯。其實就呢啲就比較即係咯普通啲咯。其實就仲有一啲堅啲嘅咧，就係想講翻以前有啲我某一個女嘅舊同事咧講到咧，哇佢嘅故事係真係精彩啦。點樣啊？即係你唔知有冇時間？你講埋。係咯，咁其實就係咁嘅。我呢個女同事咧，佢就好即係分幾個故事啦，先講一兩個先啦。咁佢就好大膽嘅，成日咧即係同佢做嘢就都知嘅，成日都中意約我哋睇，即係逢親啲鬼片都啱佢睇嘅咩，成日好中意呢種嘅。咁佢話咧，咁佢家姐咧，咁就喺長洲度，即係佢家姐好似做啲護士嗰啲咁啊，有一次調咗長洲調入去一排咁樣啦，咁佢就要喺家姐就喺入邊度租住，咁啊即係租幾個。租可能1年到啦，咁上下啦嚇，咁跟住之後佢咧就咁佢就依然就住喺九龍噶嘛，咁佢家姐就入咗去長洲啫，咁佢有一次咁就放大假，佢就話咁就同一班 friend 咁就想話，咦咁不如我哋入長橫掂啊，有大假，你哋又有假，咁不如我哋一齊去長洲嗰度玩咯。反正我家姐又即係而家租咗間屋喺入邊住咧，咁我哋唔使租到間屋咁煩啊嘛咁咯。咁然之後咧，佢就話咁好啊咩事咁。咁啱佢家姐就放大假，佢家姐又有假放，咁然之後咧就話嗱得好，阿妹即係你，咁得啦，你入嚟，我出去啦，因為我已經對長洲對到悶晒啦，我出去係啦，係啦，我出去出邊玩，你入嚟玩，不過你哋咧玩下，唔好搞亂我啲嘢啊，我仲要開工嘅，我唔得閒同你執屋啊，咁然之後咁呢位女同事咁佢就走，即係就咁你去玩啦，咁嗱，不過簡單啲，細節唔使多，好冇？簡單啲。係好啊，跟住之後咧，佢就話，總之就玩到咁上下，佢啲朋友瞓晒覺嘅時候，咁就佢就悶悶地，佢又唔怕死嘅，咁佢就走去東堤嗰邊。佢就話走去東堤嗰邊，佢成日都想見到呢啲嘢。咁然之後咧，佢就走去東堤嗰邊，咁就望嗰度嗰啲度假屋啊。咁就話，因為佢住嗰邊咧，好似話唔係好近東堤，都要下一段路啊。咁跟住之後，佢睇完之後咧，即係佢望到，咦，熄晒燈，東堤嗰度得啲街燈，咁冇乜人嘅。咁然之後，佢就講一句，佢話切。都冇咩好睇嘅咁樣，咁又話即係佢好細咁望，佢諗住望會唔會望到啲嘢咧咁樣，跟住佢望唔到嘢啦，咁佢話都冇嘢睇嘅，咁然之後佢坐喺個海灘個附近度坐多陣咁就走啦，咁然之後咁好快咁佢同啲同即係玩完啦，咁同佢啲朋友都走啊，咁佢家姐就翻到屋企，咁然之後翻到屋企咧個電話就
打電話俾呢個呢個女同事，咁即係跟住就鏟佢一大餐，就喂你做乜嘢啊？我好心好地地啊，即係俾間屋俾你玩，你都冇咁玩我啊！千叮萬囑叫你哋唔好整亂啲嘢㗎，你哋咧就整到我。即係你哋啊，又唔幫我執好啲嘢，啲汽水罐啊、薯片碎啊亂咁飛，個電視機仲跌埋落地下添咁咪講。跟住之後咁呢個女同事話：喂，唔係喎，家姐冇可能，我哋全部同你執好晒先至啊，搞翻掂先至啊，我哋先至走㗎喎。仲有我哋都冇喐都冇喐過你電視機，幾日嚟我哋都係打牌同埋啊，我哋都係睇自己手機嗰啲咁嘢，冇搞過我哋部電視機。佢話喂，唔係喎，即刻都係 send 埋張相俾佢睇。哇！你睇下亂到咁樣咁樣成，咁就係非常之奇怪。即係冇人喺間屋度搗亂過，但係佢家姐翻嚟就變成咁樣。係啊，係啊。呢個係佢講嘅其中一個經歷咯。咁但係佢家姐一路喺度住，冇其他嘢發生過嘅。佢家姐就冇。咁但係咧之後咧，佢翻到香港咧，佢所以話啦，嗱，佢就膽粗粗，佢唔怕死，啲嘢就唔搞佢，但係就往往就搞到佢身邊嗰啲人嘅。佢就翻到去咧屋企之後咧，就懷疑啊，就有嘢跟。係。咁就係發生咧，就話即係總之就係話佢家姐打完之後，咁佢都覺得好奇怪。咁之後嗰一晚咧，咁佢同佢男朋友一齊住嘅。咁就話唔係佢唔係同佢男朋友一齊住，佢係自己一個人住嘅。咁然之後佢就淨係聽到啲半夜敲門咁樣。哇！佢聽完佢家姐咁講，再加上又有半夜敲門，佢就好驚，咁就叫佢男朋友上一上嚟陪佢。咁然之後咧，咁佢男朋友就上去陪佢。咁然之後咧，繼續就係又係去到咧正就係佢當其時咧去東睇，咁樣佢話冇嘢睇嘅嗰段時間，咁就敲門。跟住之後咧，咁佢男朋友都聽到，咁然之後就唔好理啦，應該都唔會有啲乜嘢事嘅咁樣成，咁但係都係 keep 住嗰晚係咁持續咁樣敲到咧，咁佢又驚，咁佢男朋友就嬲，就即係可能男性啊保護女性膽粗粗咁樣就走出咗話，喂，唔好再嚇我女朋友啦，咩成啊，好啦喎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冇再敲，但係咧佢男朋友之後就發燒，足足發咗1個星期。即係講係2003年咧7月10號啦，咁應該係香港開埠嘅咧以嚟咧最大間嘅巴士即係墮落山坡意外咁樣。喺汀九啦。係啦嚇，咁咧就我話住喺即係一條村啦，就係黎耀村啦，就係嗰架肇事巴士開出嘅屋村嘅邊啦。因為咧嗰陣咧就係有一個天水圍嘅樓盤，2003年嘅樓盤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即係黎耀村嘅建築工人咧，就會去嗰度開工興建個樓盤啦。咁我個鄰居咧就係其中一位咁樣啦。咁咧就嗰架車咧就係佢哋搭第一班車啦，即係10幾個建築工人咧，即係都係同一個判頭嘅。判俾佢哋咁樣啦，所以就成堆咁樣啦。咁10幾人咁樣就跌咗落去汀九嗰度啦。咁就嗰日咧就其實咧就因為6點幾發生啊嘛，咁即係有陣時開工都會上下網㗎啦。冇錯。咁我上網就睇到咧就死者咧就有我介鄰舍喺度嘅，係有個介鄰舍。咁嗰位介鄰舍咧就。其實由細就睇到我大嘅。佢係由細睇到你大。我因為佢就大我12年咁樣。咁即係睇住我讀小學啊、中學啊出嚟做嘢咁樣啦。咁我都睇住佢結婚生仔咁樣啦。咁就所以就即時就試過打屋企電話。即係嗰個2號室嘅屋企電話就冇人聽，跟住我就打佢手機。打佢手機？點解會打佢手機咧？我都唔知啊！嗰陣就係試下打佢手機。因為你知佢已經發生咗意外㗎咯。但係嗰陣我就冇諗到咁多嘢啊嘛。咁你就 realize 得好啦，呢個 point 就係。呢個 point hold 住先啦。係啦。我打佢手機。hold 3次，嘟，冇人接聽。OK。咁就跟住就
跟住就到放工啦，因為我話要加班咁樣啦，即係就11:09先至翻到屋企咁樣啦。翻到屋企大堂咁樣啦。咁咧我一出到電梯口嗰陣咧，即係我哋係井字形嗰啲屋邨嚟嘅。咁我就一出電梯口咧，就見到有個即係半透明嘅物體咁樣啦。就喺2號室。咩為之叫2號室？即係802號，即係802號室。明白。802號室，我呢出 lift 口咪801、802咁樣啦。係單數一邊，雙數一邊咁樣係嘛？唔係，係1、2、3、4、5、6、7、8、9。順住落嘅，順住落嘅，係啦，就井字形咁樣啦。咁我見到2號室咁樣，即係都有20步距離嘅。咁我見到有喺度浮下咁樣。咁我就其實就有啲突然嘅。即係咁樣見到佢咧，有啲突然嘅。即係你已經知道係佢嚟㗎啦，嗰個係咪啊？約估到啦，因為可能咁我就即係，但係就唔係好驚嘅。其實講真就唔係好驚嘅。因為就即係都老死嚟嘅，其實都係咁我唔係好驚咁樣，就向即係行去1號室咁樣啦。行去1號室去 confirm 下係咪佢咁樣啦。咁我就再睇深入睇真啲咧，應該係佢嚟嘅，因為佢嘅衣着啊，即係佢嘅白，即係佢又着嗰啲白飯魚咁樣啦，即係地盤工人着啲白飯魚啊，啲衣着啊，總之同事啊，我確定都係佢咁樣。你行到有幾埋睇啊？1號室嗰陣都仲有10步距離到啦。10步距離，其實都好近嘅啫，10步距離都。係啊，好近嘅啫，咁就即係我 confirm 係佢咁樣啦。咁佢企咗喺度做乜嘢？佢就好浮嘅，即係好似一個影像咁樣，即係好似啲影燈咁樣啦，啲影燈射落去咁，嗰啲影像咁樣嘅。咁好浮地咁樣啦就漂浮咁，但係佢又好似想翻入屋企。係，我諗都係咁樣啦，應該似。但係其實我屋企咧就開咗門嘅，即係夏天嚟㗎嘛，因為嗰日咧夏天就即係因為之後我知道阿嫂咧，即係死者個太太咧就即係同埋屋企人就奔波咗一日啦，咁所以11點幾咧已經休息咗啦，已經就係一個日搞到好攰啦嘛，佢哋已經係。佢又入唔到啊！即係其實嗰門就冇閂門嘅，鐵閘啊就係閂咗鐵閘，咁樣喺度浮下咁樣咯。跟住我就再行去2號室咁樣咧，就我冇講嘢嘅，即係我腦喺度諗啫，就即係阿文哥你係咪即係想翻屋企啊？你係咪翻唔到啊？即係啲咩可以幫到你嘅咁樣啊？咁點啊？因為我唔係太驚嘅，其實就嗱，你心諗啫，你冇行到埋去，真係同佢講㗎。我企喺佢後邊，我即係企喺後邊3步啦，嗰刻啫就。佢有冇反應啊？話佢即刻即係好突然啊！好突然咧，即係好似係0.01秒咁樣就一彈咗去後邊咯，一彈咗去後邊咧就好似係撞到我或者係。我整到好近咁樣啦，我唔知佢撞到你咪有感覺咯？冇感覺，即係佢個影像咧貼到好埋，即係有道光咁樣，明明好遠嘅，你試下，有好遠嘅，明明道光唔係好遠得幾步啦，即係幾步佢有個光，突然之間咧懟正喺我面前咁樣即係貼住我咁樣咯唔係面對面係嘛？即係背佢個背對你。我唔知佢係面啦，冇眼耳口鼻嗰啲嘢啦，冇啦。總之係個頭就撞，即係貼到好埋。我唔知係咪咁樣傳遞，即係而家過咗咁多年，我諗翻啦，就唔知係咪咁樣想傳啲信息俾我啦。因為佢又即係見到我個腦咁樣問佢啊嘛。係。咁啊，佢咁話，跟住我真係好驚啦，然後佢咁樣貼埋嚟係嘛？係啊，梗係。我真係好驚啊！真係好驚啊！跟住我就即刻就跑翻去啲口嗰度咯，即刻就。咁跟住佢點樣消失？佢又冇追過嚟嘅，佢冇追過嚟嘅。因為我好驚佢冇追過嚟嘅，其實。但係你有冇一路睇住佢點樣消失？我冇，唔係啊！佢
一彈去後邊貼住我之後，咁我驚啊嘛，就走咗啦。我咪即刻，唔係我即刻擰轉頭咧，好快翻去lift口嗰度。係。翻去lift口，我裝下佢有冇追住我咁樣啦。就冇啦。咁佢冇嘅，佢冇追住我嘅。嗯。佢冇追住我咧，咁我就有驚嘅，其實驚嘅。梗係驚。但係就監視住佢咁樣咯。監視佢有咩行動咁樣啦。嗯。監視住佢啦，但係佢就又黐翻埋去個屋嗰度啦，咁樣啦。咁佢企咗喺度幾耐咧？其實都5-6分鐘到啦，5-6分鐘啦。咁然後你睇住佢係慢慢消失咗？跟住佢唔係消失嘅，跟住我就即係都係個腦喺度諗嘢啦，因為我即係我喺嗰條村長大咁樣啦，即係我1978年咁樣，即係1978年到2003年，即係做咗街坊10年咁樣啦。咁我即係個心喺度講嘅，我話即係其實咧，即係唔係我冇義氣，我同佢講，即係唔係講喺度諗啦，即係個心講啦。因為佢唔係冇義氣，但係咧你咁樣咧嘴到咁埋咧，pass 啲嘢俾我咧，我真係好驚噶嘛。係咯。我咁樣諗啫，係啊。跟住我話係好驚咁樣嚇，即係唔係唔想幫你，但係就真係搞唔掂，我自己搞唔掂，即係咧係咪我普通人咁啊，係嘛咁啊，但係就另一方面都好想幫佢嘅，但係即係同一時間幾樣。O.K. 咁你點樣見住佢唔見咗咧？係點樣㗎？跟住佢咪飄，跟住佢又好似又知道我有呢個信息咁樣，我幫唔到你嘅，即係唔係我冇義氣，我幫你唔到。跟住佢就即係好似半行咁樣飄咁樣黐住牆咁樣黐。咁我住5號室㗎嘛，佢就飄到去9號室咁樣咯，係啊。嚇！咁即係佢始終喺度喎。咁你翻屋企？唔係啊，我唔使經過。咁係佢喺9號咁樣係嘛？佢已經係移動到去9號㗎嘛。哇！咁你好清楚啦，成個過程嗰個時間維持咗幾耐咧？有冇5-6分鐘咁樣啊？成個過程都差唔多啦。我記得我係11:09咧就撳電梯，我睇一睇個錶㗎嘛，即係話唔好講錯，即係有加班啊，係啊11:09有冇搞錯啊咁樣嚇，咁啊即係5-6分鐘啦。咁我翻到屋企嗰陣，真係翻我自己805屋企咧，就係大約11:11咁樣啦，即係歷時10分8分鐘咁樣啦，係啊，都幾恐怖喎呢件事。唔係我監，唔係一日好驚嘅，其實。梗係驚啦！你喺度睇住個靈體做乜嘢喎？而家講緊嘅係淨係。但係我有即係其實即係有即係佢又睇，即係其實咧，我細個嗰陣咧有陣時俾人蝦咧，我話揾佢照我係。喂，咁我想問你，你後來有冇同佢太太講翻？喂，佢入唔到嚟喎嚇，你哋有啊？有同佢講啊，有啊，有同佢講啊，咪第二朝即刻同佢講咯。阿文哥就即係我琴晚嗰啲嘢話俾佢聽。係所以等佢做翻啲嘢，或者唔知係咪唔記得，即係嗰啲。唔係啊，其實成條屋村我哋嗰度都死傷慘重㗎，因為咧佢係有個判頭，就3判咁樣啦，貼咗個天水圍嗰個，即係我費事講個，你自己查翻啦，2003年興建嘅。咁之後你嗰條村都死咗10幾件㗎嚇，10幾個村民，係啊，10幾個村民咁樣啦嚇，係啊，跟住就又有籌款啦，跟住又現場路祭咁樣，即係不斷隔幾年又搞一次去路祭啦。不過我知啊，一文你都有去過啦。去過係啊，去過嗰個現場嘅地方係啊，冇錯。係啊，哇！跟住頭先你講翻頭先嗰個電話咧，你就真係分析得好好啦。邊個係咧？你話頭先點解？係啦，你打個電話嘛？我打個電話咧，就即係其實嗰陣時咧就知佢過身，就冇諗咁多嘢嘅，就試下打嘅啫。咁咧就其實咧個電話咧手機咧，佢其實咧已經係粉碎咗㗎啦，因為咧當時咧，即係照跟翻個邏輯咧，即係因為咧有啲佢話有啲工友冇坐到嗰架車嘅，就打呢個電話就打唔通嘅，因為咧阿文哥咧佢就冇嗰啲錄音嘅，即係你唔會話打電話明白係知道係啦，乜跟住就冇嘅，佢冇啊嘛，你應該你打咧就
都即打唔通，或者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打電話過嚟。但係我話打到喎。哦。即係佢其實佢嘅即係大家咁多年兄弟啊咁樣咧，就交到咁咯，就係。明白。但係佢又電話就傳遞唔到俾我，可能就係。咁你淨係見到佢添啦，咁樣講。係啊，因為我細個嗰陣咧，小學嗰陣咧，明白。即係咁，我會揾佢幫我打嗰啲咩啊嘛，係嘛咁樣啫嘛。好。即係其實我好想幫佢嘅嗰陣，真係好鬼驚嘅，真係。哇！都成之後都幫咗佢啦。係啊，11年我都。11年啊！呢件事啊。係啊。明白。係啊，即係你講呢件事，我都少少賣廣告啦。咁我哋即係嚟緊有一部戲，都係攞呢一件事作為一個背景啦。咁遲啲再同大家講啦嚇。裝真。你可以嚟麗瑤村呢度實地拍攝翻當時嘅。我唔知你個劇本係咩啦，咁如果拍完啦，已經拍完咗㗎啦，係啊，拍完。有冇嚟麗瑤村啊？冇，冇，我哋攞翻個丁九嗰個環境啫，反而係少少，係啊，OK。喂，好多謝你電話先。喂，但係咧個 point 咧就係，如果唔係嗰度我哋呢條村咁多工友咧，係接咗嗰個三判咧，咁唔會係同一時間死咁多人喎，嗰架車咧，你要留意呢個 point 咧，真係呢個真係唔知，呢個真係唔知。係啊，因為係佢廿幾個死者，有10幾個咧都係即係全部識得嘅，都係工友嚟嘅。係啊，明白。咁如果冇接嗰個工程嘅，咁呢10幾個人唔使死嘅喎。呢啲可能係死幾個。唔好講啊，即係你冇得講如果係咪先？即係意外嘅嘢就係咁樣發生啦。你冇有時啲嘢就冇得避啦，係嘛？咁啱得咁巧。唔係，我一路都係咁啊！你啱啱講得好好啊，真係我一路都係咁諗啊，即係冇如果啊，冇如果嘅，即係唔係嗰個三判咁好彩啊，投到嗰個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投到個二判呢個 job 咁樣啦，呢個 subcontract 啊咁樣啦嚇，咁佢又呢班人識得㗎嘛？喂，有公開啊，喂阿咩個有公開啊，一齊啦，咁啊10幾個一齊上嗰架車咁樣啦，6點鐘啊最早嗰班。係啊。今次想分享翻一個大埔嘅鬼故㗎，咁其實就係我朋友嘅親身經歷，咁就係我早排撞翻佢，咁就見到佢個身上面都有啲紋身嗰啲咁嘅嘢，嗱 Maggie 似乎嗰啲。好，你等等先啊，一路我哋聽緊你個個案嘅時候咧，我就俾大家一路咧就睇一啲嘢啦，好冇？咁我講解呢個環境係咩嚟先，咁等大家一路聽住你嘅靈異事件，一路睇我哋個畫面啊，咁呢度咧。係啦，就係我哋去檳城另一個百年嘅大屋，就唔係頭先嗰個99道門啦嚇。咁我哋 set 咗個夜視鏡，就喺呢度嘅。我轉頭翻嚟先解釋呢個係一個咩地方。咁大家一路睇，然後你咧就一路講，好嘛？好啦，你繼續咯嚇。就見到個朋友有咩話紋身，有啲似乎嗰啲咁樣啦。咁就多口問下佢，咦？咁有冇啲靈異經歷啊？咁樣咁跟住問佢講個最驚嚇嘅出嚟啦，即係佢成世人裏邊。咁佢講一件事俾我聽咧。咁呢一件我都想有啲網友係咪回應下？因為其實我自己就住喺大埔，但係我就唔係好熟路。咁佢就講到呢個叫做沙蘭路龍尾灘喺大美督嘅摸蜆嘅地方咧，係好多發生即係浸死人個案㗎。係啊，咁我就唔清楚。咁佢嗰單事咧就係大概發生喺1999年。咁佢就話報紙都賣咗出嚟㗎啦。咁即係佢個朋友就喺佢後邊，直情係俾鬼問腳咁樣掹咗落去咁樣。咁個事發經過就係咁嘅。咁嗰個佢個朋友仔咧就係大概15歲到啦。咁佢當時就18歲到。咁應該嗰時咧佢哋就係坐住應該係扶住個艇啊。咁就摸蜆啦，咁佢大概咁個朋友咧就唔係好識游水，咁就用2隻手就搭住佢膊頭，咁跟住佢用個艇拖出去行咁樣啦。咁當時佢話個水深咧係只係到佢個心口，亦都係到佢個朋友哋都係心口嘅啫。咁其實即係貼住嚟行咁啦，即係膊頭搭住嗰個距離都應該冇2-3尺2尺度啦。咁佢係篤一聲覺得佢朋友係向下坐咗冇咗。咁跟住佢係回頭去一望嗰個感覺咧，佢話直情好似你掉粒石春落個水度咧，係咁樣吸入去㗎。咁快脆啊？係咁快脆。咁然之後我就問佢會唔會係啲即係高低位啊，即係高低位啊嗰啲咁樣。佢唔係，因為佢話跟住佢行啊，即係佢係搭住膊頭跟住佢行。因為佢嗰個朋友仔第一次摸蜆，用腳摸蜆啊嘛。咁跟住咁之後咁就即刻未落水揾佢，當然揾唔到啦。咁蛙人啊報警嚟到都揾唔到啦。
咁幾日後先至佢，因為佢都好激動呢件事，因為始終發生自己身上，咁跟進晒件事啦。咁終於就係有啲蛙人發現佢係即係浮屍咗喺啲灘邊度啦。咁就驗屍啦。咁當時佢驗屍佢都有即係睇嗰個屍體，佢都有跟埋去。咁佢話幫我聽，佢見到佢朋友仔係七孔流血。咁呢樣嘢我都喺你節目聽過，就可能一説一放咧，都可能會有七孔流血。但係最奇怪咧，就喺佢一隻左腳嗰度咧，係有好深嘅爪痕，加有3個手指印咯，即係好似一個箍住嘅手指印喺嗰個腳眼個位度。真係好似有嘢掹住佢隻腳咁樣，有啲印。佢直情係啦，3個手指印咯。咁佢當時佢同，因為佢都細個啦，咁佢同事主嘅爸爸講：你見唔見到呢個？咁就走去問個法醫啦。咁個法醫就係話我哋寫唔到報告，冇解釋咯。咁樣啊？係啊，就係一件咁嘅事。咁佢講幫我聽都係歷歷在目嘅，因為佢話幫我聽，佢每一年嘅清明都會去拜呢個朋友仔咯，即係喺佢後邊突然間，即係佢好抗，佢其實佢一定係當係鬼問腳，因為佢冇辦法相信會係有啲河床咧係會一聲會咁樣冇咗咯。咩河床真係會有發生，但係就唔會咁快脆啦，係咪啊？照計。我唔識啊，我冇摸蜆都冇釣魚，咁佢就係玩開呢啲嘢嘅人嚟嘅。咁佢話幫我聽，因為佢搭住佢膊頭，佢哋嘅距離唔多，咁變咗係佢行幾多步就等於佢行幾多步，咁冇理由吸佢就唔吸佢啊嘛。咁因為佢都話幫我聽，因為佢嗰個似乎咧係由嗰陣時都開始遲咗，咁就唔知係咪保佑咗佢咯。咁佢就話喺報紙就買咗出嚟嘅，其實後嘅一日咧應該就係農曆嘅7月4。就係咁啦。我想分享翻呢件事，睇下仲有冇係話嗰度跟住幾年，佢自己都有留意嗰度嗰啲即係個案啊。每幾年都會有一啲好似揾替死鬼咁樣。咁佢之後都揾啲欄幕師傅嗰啲去跟進啦。咁都係即係都係打齋超度咁嗰啲咯。唔係，如果你話即係佢有時咧有啲水草嘅嘢、海草嘅嘢咧，咁棘住又唔出奇嘅。但係你話咁你如果棘住即係未揾。咁又唔似一隻手噶嘛，唔似手指咁樣即係咪攣落去咁嘛，又唔似噶嘛，係咪？如果咁佢講俾我聽嗰個印咧，佢做埋個手勢幫我睇咧，就係3個手指印扣住佢隻腳掹落去咁，同埋之前有啲爪痕係得一隻腳有咯。明白。其實咧，我係冇即係你問我有冇實質見到靈體，我冇見過嘅。咁但係因為有陣時可能我好夜翻屋企咧，有陣時傾住電話翻到去，即係行嗰條路都特別陰森啊，去到夜晚。咁我通常會講住電話啦。咁有陣時喺樓下傾耐啲先翻上樓咧。其實我會周不時即係冇嘢望，我都會望住嗰棟即係孫中山紀念館。咁喺望緊嘅同時咧，其實亦都會見到其實嗰度有部 lift 㗎。係啊，佢部 lift 係上晒咁多層㗎。係啊，佢部 lift 係即係其實方便傷殘人士用㗎嘛。咁但係我有曾經有一次，即係得一次啦，咁多日都。我曾經見過部 lift 咧係不斷上落，但係冇人嘅。有冇燈咧？咁我即係部 lift 有冇燈？係啊，當時。其實成棟嘢都冇燈，係得部 lift 個位有啲即係啲嗰啲緊急燈咁樣。係啊，咁其實so far我自己，因為我即係住附近啦，有陣時佢免費開放入去咧，咁我都會有同朋友可能會入去睇下嘅。咁我曾經有一次咧，同咗一個朋友一齊入去，咁嗰個朋友係好強感應，同埋佢見到嘅。咁其實我哋一入到去咧，入去個展館，其實一入去嗰邊咧，其實有一個係以前教會時候用嘅咩浸洗池㗎嘛。佢有冇寫㗎？而家有冇寫出嚟？佢有寫出嚟，嗰個係我哋洗禮用咁樣嘅。係啦，咁其實佢一路行，佢都覺得即係佢一路睇就當睇歷史文跡認識嗰啲嘢啦。咁其實佢都同我講話，我都可以睇下嘅咁樣。但係其實一路睇嘅時候，真係會去到你頭先講嗰啲蠟像嗰啲位咧，佢係會叫我快啲走咯。真係啊！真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少少感應，唔係好勁。咁我自己去親，我唔會望嗰啲蠟像嘅樣，因為都會覺得好唔自在。但係佢竟然係去到個展館前面，佢已經話唔好入去啦，走啦，不如咁樣。咁我就問佢即係我話你有嘢，佢話冇乜嘢，唔好問行咯，咁樣行睇其他嘢。咁其實行嗰條佢入邊咪有個樓梯一路即係落下邊嘅。咁其實最底頭先。嗰位聽眾咪話見到有個倒影有個頭嗰個位咧，其實嗰度係應該有人坐喺度，嗰度好似係啦，好似人哋啲詢問處啊 concierge 咁樣。係啦，有 counter 嘅。咁其實係啦，行到嗰個位，其實佢都話
你平時即係佢都同我傾開嘅，佢話你平時冇乜嘢，你都好少嚟到睇嘢咯。我冇㗎，即係行過見到你嚟開文，從你嚟到觀光下咯。我住樓上咁樣。咁佢都話我真係唔好嚟咁多啦。咁同我講咗句，佢冇笑嘅。唔好嚟咁多。哦，總之佢 feel 到有嘢，真係。佢唔講咯。咁但係其實睇佢個樣，佢去到展館即係一嗰邊係直情有個孫中山嘅立像喺度坐咗喺度，咁嗰度問就係有個即係有啲片喺度播嘅，跟住尤其是去到四大球嗰啲，其實佢都叫我唔好入去啦咁樣咯。哦，我有嘢補充，我爭啲唔記得講添。嗱，呢個知情人士仲同我講就係話咧，佢哋喺度翻工嘅職員啊，好多古靈精怪病，仲病到係入醫院嗰隻添啊，同埋就話佢哋一路可能行下或者巡下嘅時候咧，跌損啊、跌傷啊、跌到入醫院啊咁樣啦，係經常發生。佢即係今日喺呢度呢個地方啦嚇，即係咁啱佢喺度啦，係原來有其他同事射波唔翻工，咁佢先至出現。即係嗰度成人受傷。係啊，原來有啲人唔敢翻工添啊，去到，即係佢咁啱今日呢位知情人士係先至喺呢度出現，即係咁啱我又即係咁樣撞到啦咁樣。佢哋其實初花入去嗰度做嗰度啲人咧，都好多係後生嘅，即係都有啲係可能part time 或者真係炒散嗰啲。係啊，其實我都因為我周不時即係我翻工放工或者我出入都會經過嗰條路嘅正門，其實都會見到有好多後生細仔喺度做嘢，但係其實都變得好快嘅啲人。不過可能真係炒散唔出奇嘅，未必係長工咁樣啦。但係我知佢哋個館咧，好似話公眾假期去到7點鐘㗎。即係話咧，都有機會入夜嘅時間，佢哋先收館，因為佢唔係話一收館即刻可以全部走人㗎。我估點都係咪？其實佢唔因為咧，我知道咧，其實半夜都有人嘅。哦，係咪啊？哦，係因為佢會有啲保安喺度嘅。係。咁但係我又唔知個保安會 stay 喺邊個位，因為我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我試過11、2點啦。咁我都曾經見過有保安係喺個閘度出嚟，跟住之後即係圍住嗰個即係嗰個紀念館，因為佢有個外牆係嗰啲就係專牆嚟㗎嘛。咁佢圍住咧，咁佢就兜一個圈我嚟，好似即係睇即係巡一次咁樣咯。咁我諗其實佢係會有人喺度睇住個館過夜，因為佢都有啲即係都係貴重嘢㗎嘛呢個館。冇錯。係啊，所以如果你有機會，你可以去戳呢啲人，我諗呢啲人會多啲料。